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啊！而家係香港凌晨1點幾，但係我都係忍唔住要錄片嘅，因為之前呢，我要做陪讀家長啦，咁啊不停 London 香港兩邊飛啦，所以咧就係冇錄到片嘅。但係咧，因為聖誕佳節咧就嚟到啦，咁我哋咧都要為屋企咧同埋自己咧做好準備嘅。咁我就想 share 翻我呢幾個月咧嘅護膚心得。咁我 lately 咧個幾兩個月之前咧就做咗一個combine of 鋼筋索同埋黃金裝啦，即係同一時間做 HIFU同埋 Thermage， 咁個效果係非常之出。其實我嗰陣時候咧就已經想錄片嘅，但係因為咧趕住又要飛，咁你知咧 London 嗰啲皮膚咧好乾嘅，咁去到做陪讀家長冇姐姐啦，你洗煮燙你咩都做晒，你根本係敷唔到 mask 嘅。翻到嚟咧又時差咧，又要 pick up the work 啦，個人咧根本係 in a worse condition。但係咧 after 咧個幾兩個月之後咧，嗰個面咧個 shape 咧都係 keep 得好好嘅。你睇下個 jawline 同埋個蘋果肌咧係非常之明顯。我仲要係即係冇 full mask 嘅，好 worse 㗎啦，個人已經係，但係都係 keep 得好好，所以咧我真心推介咧呢一個鋼筋索同埋呢個黃金裝嘅一個 crossover 咧，簡直咧就係 perfect 啊！for 我哋呢啲我已經係唔知自己邊個時空嘅人。咁啊聖誕節就嚟啦，我哋咧當然係有special promotion 啦，希望可以快啲見到你哋。Thank you。